嗱，現場直擊，阿 Sir 處理緊。屌你老妹，條女就同我個阿 Sir 講我個餐唔見咗或者收唔到，先至有得退錢啊！咁佢老母喺佢報杯奶茶，你報客服我倒瀉，我最多咪賠翻杯奶茶，噴翻杯奶茶錢俾你嘅啫，唔會成個餐唔收錢噶嘛，乞衣嚟嘅啫。唔好道歉，唔好道歉。嗱，我提醒翻你， OK 嗱，如果咧根據呢個私隱條例咧，你頂咗佢，喂，如果板上咧講啲唔不實嘅嘢咧，或者會調翻轉咪等佢揾告我咯。係啦，係，我明㗎啦 ，Sir，我冇問題㗎，我冇問題㗎，OK 㗎我。調翻轉，等佢揾律師告我OK 啊，我等你啊，真係。屌你老母呢鑊仲唔人贓並獲，你老母個臭閪啊！阿 Sir 上到去問到佢話平台教佢咁樣講我，佢話我倒瀉咗佢啲奶茶，所以佢唔滿意就同平台講話收唔到喎。我唔係咁樣就可以解決問題係嘛？屌你老母閪，你可以話我倒瀉，但係你唔可以話收唔到個餐噶嘛？你收唔到個餐就係不誠實啦。依家過癮啦，差佬帶埋個客落嚟，話同我傾下有冇得點樣傾之類嗰啲咧，即係總之想同我和解。我話我一定追究不誠實取得食物嘅阿 Sir 係刑事嘅，我咪得啦，做嘢咯，我唔會咩㗎，傾唔需要傾總之法律程序係點就照做。而家同我講，即係個阿 Sir 講啦，佢話因為佢不滿我倒瀉咗佢啲奶茶，咁其實我係倒瀉咗一啖仔啫，真係一啖仔。屌你老母，跟住佢話上網睇喎，我客服打嚟。唔係嘅，真心嘅，即係遇到呢啲咁嘅事，我真係覺得好需要報警，因為呢啲真係刑事嚟噶嘛，鑊撚鑊都係屌你老母送咗上去，轉個頭話收唔到，連張單錢都冇撚埋，仲要俾人封賬號，我都兩鑊啦，就係因為話收唔到餐俾人封賬號，我就谷撚氣，以後從此邊個話收唔到餐，我就即刻過去報警，屌你老味啊真係！凡係遇到呢啲呃餐客，一定要報警，因為你有登記噶嘛。報警咯，慢慢玩咯，等佢仆街咯。我頭先去到死因莊園散晒場啦，乜都冇得睇啦。